嗱，各位12萬就可以攞低我哋呢一套70年產權嘅，唔係公寓性質嘅太平洋啊！對面有呢個美國嘅，全程冇遮擋一線海景。大家呢度望落去，覺得唔得先？係咪好掂先？嗱，再望翻出去，啱啱講過呢個海，嗱，我呢度雖然身處頂樓，但係呢度望出去係咪一眼望唔到邊嘅先？我唔敢保證話呢套樓可能我哋拍完視頻或者未拍完，佢已經賣咗出去，我都唔敢保證。嗱，Hello 大家好，今日有我哋商人話報一個筍盤頻道啊。今日帶大家嚟到嘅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一個紅海灣二期。佢嘅位置咧係位於我哋一個雙月灣嘅東海岸，俗稱東山海啊。可能大家就唔係好知道，東山海係點噶？嗱，就係一眼望過去就我哋一個太平洋啊，對面就有呢個美國嘅，全程冇遮擋一線海景，一眼望唔到邊嘅。今日仲要咁靚天氣，係咪？嗱，而家我哋所處嘅位置就係我哋紅海灣二期樓下嘅一個別墅，連排別墅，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後邊呢個位，然後我哋隔籬嘅就係我哋一個響海5星級酒店啊，佢係走緊一個高端嘅一個品牌路線，咁夾住我哋中間嘅就係一個紅海灣二期，然後移過去位置就可以睇到我哋一個潭悅豪生，又係一個5星級酒店，咁佢地處呢啲咁標準嘅一個高端地帶啦。咁可能人哋一晚喺夏天，人哋1800蚊1000蚊嘅一個租金，但係我哋呢度就冇咁高，一晚就400-500蚊嘅啫。即係如果我相信你買落嚟唔一定話自己住晒噶，係咪？咁我1年落嚟，酒店都係俾30日你自由住嘅，咁其他時間就交俾我呢個酒店去作為一個託管，都係按4星級嘅一個標準。一晚嗱，你好似依家咁未到旺季啊，一晚都要200蚊300蚊嘅。咁如果好似去到夏季咁，一晚就400-500，咁我覺得投資收益同埋自住過嚟呢度休閒度下假，係咪好抵諗先？嗱，如果有熟悉我哋雙月灣嘅話，可能往前面一睇就係呢個賣得最貴嘅一個日出東山海，可以睇到，然後再過去隔籬就係呢一個礁石酒吧，一個非常紅嘅喺雙月灣嘅一個打卡點。嗱，同大家講咗咁多配套，咁我哋先睇睇我哋今日要介紹嘅呢一套樓喺邊度呢？就我手指指向嘅呢個位置啦，就係位於我哋一個2期6棟嘅一個頂樓。嗱，大家估估喺呢度買呢一套6棟嘅一個頂樓要幾多錢先？嗱，各位12萬就可以攞低我哋呢一套70年產權嘅，唔係公寓性質嘅，紅本上面寫明70年產權嘅。你完全可以放心，唔係話交俾酒店就係公寓性質嘅。嗱，呢套樓咧就係500尺嘅一個大單間，而家都係交俾酒店去託管緊嘅。咁我相信，如果你而家仲係後生，即係44張幾5張咁，我覺得暫時你未到退休嘅年紀啊。咁我哋而家擺喺度交俾酒店，一個月攞住2000零蚊嘅租金，到你要退休啦或者年紀大啦，再攞翻落嚟自己住，完全冇問題。70年產權你要記住，係咪？OK， 咁我哋而家上去睇下樓啦。嗱，大家而家望緊我呢個園林景，可以睇到我哋嘅一個兒童泳池，仲有呢個泳池、兒童樂園。大家呢度望落去，覺得得唔得先？係咪好掂先？嗱，再望翻出去，啱啱講過呢個海。嗱，我呢度雖然身處頂樓，但係呢度望出去係咪一眼望唔到邊嘅先？嗱，然後鏡頭入翻嚟先。嗱，我哋呢一套咧係500尺嗰個大單間，12萬嘅，12萬你就可以擁有我哋一套頂樓嘅500尺大單間。嗱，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呢一個陽台啊，呢個陽台成8到10個方咁大嘅。咁我哋呢個朝向，我哋呢套樓呢個朝向咧，佢係一個東南向，係睇日出嘅一個位置。嗱，你可以設想一下，我哋喺呢度入邊整翻張茶几，早上食個早餐，嘆杯茶，睇住呢個日出，係咪好正先？係咪非常之一絕先？因為你望住呢個景，因為喺海邊嘅一個海景房，樓層越高，佢嘅一個資源性係越缺嘅，而且佢一個相對一個價位係非常之高嘅，好似咁樣嘅高層正常係賣20零萬嘅。但係對比我哋3期我呢個在售嘅一個新樓，佢係賣緊30幾萬。你再諗翻我哋呢一邊12萬頂樓，你喺出邊任何一個中介，任何一個帶你睇樓嘅一個 agent，完全俾唔起呢個價嘅。但係今日我哋帶大家睇嘅呢套筍盤就係12萬，可以攞低我哋呢一套500尺大單間。嗱，事不宜遲，我哋睇下我哋一個內籠究竟係點嘅先。嗱，一睇落嚟係咪好似有啲酒店嗰個 feel 咧？咁
咁佢係交俾我呢個4星級嘅一個酒店去託管噶嘛。啱啱我哋喺沙灘嗰度有提及啦，你可以睇到我哋一個沙發啊，同埋呢個床褥啊，睇下咁高，好軟熟嘅。仲有呢個電視啊、冰箱啊，同埋我哋嗰啲櫃同埋呢個淋浴間，啱啱帶大家睇一睇先。嗱，你12萬買落嚟，呢一啲你眼見嘅，全部都係你可以得到嘅，全部都係全部贈送俾你嘅，完全冇問題。嗱，睇睇我哋呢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，你可以睇到呢櫃全部都係正常使用嘅，完全係一啲問題都冇嘅，唔會話存在喂頂樓啊滲水啊或者係嗰啲嗱雜雜嗰啲問題，冇嘅，完全係冇嘅。嗱，然後睇睇我呢個淋浴間先，佢做到一個乾濕分離，可以睇到呢邊就我呢個坐廁啦，呢個位置係非常之大嘅。仲有隔離呢個淋浴間，喂，我咁肥企入嚟都喂，仲可以企翻5、6個人，完全冇問題喎。嗱，呢一套樓12萬500尺大單間。為咗個頂樓嘅位置，你喺出邊完全揾唔到同樣價位咁筍咁正嘅呢一套樓。如果你對呢一套樓有興趣嘅，我唔敢保證話呢套樓可能我哋拍完視頻或者未拍完佢已經賣咗出去，我都唔敢保證。但係呢套樓咁筍嘅一個價格，我相信7日內一定賣得出去，因為我做咗咁多年房地產啦，冇理由話咁高咁靚。喂，單價你圍落去先2000零蚊一方嘅喎。咁當然啦，我哋雙人挖寶揾到嘅筍盤，當然唔單單止呢一套啦，因為我哋平時都要帶下客，咁唔係好得閒，就更新得有啲慢。但係如果你對海景房有興趣，無論邊個樓盤，你即時喺評論區留低你嘅留言，或者喺 WhatsApp 度直接私信我哋，完全冇問題。OK， 咁今日嘅節目就到呢度啦。有興趣直接 WhatsApp 我就得啦。好，拜拜。